喂，大家好，我係阿 Gap 啊。話說咧，我咧上個禮拜我就用3000蚊咧就買咗部新嘅 Mac 機翻嚟，唔係，係個二手嘅 Mac 機。咁呢個二手 Mac 機咧就可以剪片剪得好好喎。咁我而家就試下用佢嘅功能去，即係各種剪片功能咧就剪一段片啦。咁而家呢一段片就係有關於我最初嚟到日本嘅時候第一日翻學嗰段片段。咁我咧而家就可以透過呢個視窗咧就一路講解，一路透過我以前嘅片段咧就去結合，咁就講翻我由最初由澳門啱啱好嚟到日本嘅時候嗰個過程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幾，即係如果你睇片咧就好單調，但係如果我喺度講咧就幾正。哇，好興奮啊！而家就真係衝去地鐵站翻學，第一日啊，第一日翻學啊，好耐冇試過呢種感覺，我好開心啊！不過我堅持一定要攞出去影咯，即係個 feeling 唔啱嘅，攞嘢出嚟影，我都堅持影，因為去到呢年紀冇乜所謂嘅。咁你睇下我啊，其實我嗰陣時着嗰套衫咧，係我阿媽喺油漢街市幫我買嘅一套防寒衣啦，即係2嚿水。即係其實阿媽真係好錫啲仔女，你睇得出我日本嘅時候，佢知道我可能唔夠衫着咁樣，就買咗呢一件即係咪羽絨咧？即係入邊有啲人造纖維嘅衣，咁俾我去日本啊。咁其實你諗下，如果唔係有呢件衫，我着翻啲舊衫去到日本都幾狼狽，因為嗰陣時係走得好急。點解？因為你去日本之前呢，尤其你去一個咁長嘅時間，你會好不安。咁我真係好不安。咁但係最後都成功去到，但係去到日本嘅時候係好狼狽，好多嘢係未準備好。亦都係準備唔到啊，因為你去一個未知嘅地方，你點會帶咩啫？你帶咩去都冇用啦，你帶啲咩去都係最終你都係變翻用晒日本啲嘢。咁可以繼續睇呢段片。咁而家講緊嘅就係我準備去到學校啦，由屋企度出發。我老細都估唔到，我第一日返學竟然係要跑返去，而且淨得返5分鐘，真係唔好以為時間好充裕啊！原來你以為都係地下鐵，但係有啲地下鐵係要出閘㗎。好，500米好耐冇跑過啦，加油！哇！我終於到啦！哇！呢個喺地圖上面俾我 simulation 過10000次嘅學校，我係讀呢個東京 YMCA 東京嘅。哇！入去啦，開學啦！嗰種感覺呢，第一日返學嗰種感覺呢，係點講呢？我嗰陣時唔係一個學生嚟嘅，我係一個好似半個地盤佬咁樣呢。即係連你根本都唔會覺得我係一個正常人㗎。喺澳門嘅話，你見到我係着得爛衫爛細，個銀包都爛過人哋咁樣啊！咁由一個咁嘅落差，突然間去到一個日本嘅學校讀書。仲要係你點睇都唔覺得我係一個讀書人嘅，我係揸螺絲批嘅，就整水整電嗰種嚟嘅。咁啊，經過一段時間努力啦，咁嚟到呢度，跟住行入嗰個教室，跟住即係一切都好似將你個人呢，即係重新去塑造咁樣咯。你本身係一個已經被個社會變成一個樣子，嚟到呢度全部都日本人。即係好似入咗一個夢境咁樣，跟住然後有啲同學喺嗰度等緊你，一上去打開個 lift 門，啲老師就等你，啲老師仲唔係你平時見開嘅人，你係啲日本人嚟嘅。跟住你一上堂就見到嗰啲一齊上網課嘅同學，跟住好神奇，全世界人都聚喺呢度，唔同國家嘅喺度上堂，
第一次，即係人生第一次係唔同國家人一齊上堂咯。啊，其實都唔係嘅，其實台灣都係咁樣嘅，僑大都係咁樣。咁就真係十分難忘啦！嗰樣嘢係我都唔知點解釋，就好似你發緊夢喺夢入邊度夢到嘅嘢咁樣咯。咁好快就上完堂，咁上咗堂唔敢4圍錄啦，咁就變成咗冇錄低啲乜嘢。咁就我就出咗嚟啦。哎呀，因為今日第一日開學真係唔夠膽，自己有次即係有少少遲咗嚟咧，又唔敢攞部機出嚟影咯。但係就見翻好多即係上網大家喺度傾偈嘅同學，同埋嚟咗好多新嘅同學，跟住係咯，唔知啊！突然間變翻學生嗰隻感覺好興奮，同埋啲老師見到我都認得呢條友搞屎棍啊！呢個人咁樣都見到我都認得我咯。咁同埋都即係都知道呢個嘢係好活躍嘅，大家都有傾偈咁樣啦。你收 schoolies 咁樣係啊，咁啊，因為我有好多程序未搞完嘅。咁所以我都留到最後，咁喺度搞嗰啲文件啊嗰啲咁嘅嘢咯。咁今日就係喺個教室度咁樣，覺得等我去多2日先啦。等我適應咗呢個地方，我再影下教室嘅內容俾大家睇。咁啊加咗好多同學嘅 like，咁就今日第一日見啲同學咯。咁大家程度我唔知大家有冇過我呢一種感覺啦。就係你以前台灣都係嘅，即係你去到一個新嘅地方留學嘅時候咧，第一日去到咧，你好新奇啊，嗰度真係好陌生。但係時間耐咗咧，嗰度就已經變咗係你成日會去個地方。好似即係當呢一樣嘢進入咗你嘅生活咧，再進入你嘅人生咧，佢就變成咗一種固定嘅回憶㗎。即使你老咗都好咧，好似而家咁，我都就嚟4張嘢，我都會諗翻起台灣20歲嗰陣時啊，嗰啲路啊，嗰啲場景、嗰啲人事物都會出現翻啦。咁而家呢個喺呢一個東京 YMCA 嗰度去讀語言學校嘅過程咧，其實咧係你見到好似係咁樣行過去，但係其實個內心咧係好激昂嘅。因為所有嘅景物啦，所有嘅事物啦，都同本來自己嘅生活唔一樣。而且問題上，你而家唔係一個以旅遊身份去入咗呢間學校，而家你係呢一度嘅學生喎。你諗下，你係呢一間學校嘅學生喎，你再行翻入間學校，就嗰種感覺同你嚟旅遊唔一樣。入咗去，打開門，搭部 lift 上去，打開門看到嗰個景象，都好似一個發夢咁嘅景象咯。甚至你入到去上堂，哇！坐喺度，今日係我第一次咧，幻想咗好耐嘅嗰個畫面，終於出現。而家我喺新宿嘅，咁約咗3點鐘過去，咁我而家要過去啦，今日好遲到。好行啦。哇！而家3年後咧，睇翻呢段片咧，都覺得係好開心咯。呢一個係我最初嚟到日本語言學校嘅時候嘅一班同學，嗰陣時係每一個國家係一個人，因為嗰時好少人嚟日本留學㗎，我係疫情嘅時候過嚟㗎。咁我先停低個相機先，咁我同學應該喺轉角位個地方等緊我㗎。好，似乎係一個唱 K 嘅地方嚟㗎，唔理啦，我上去同啲同學嗌聲咗先啦，即係打下招呼先，咁樣。好，4樓高。哇！今日竟然係嚟唱卡拉 OK， 我而家先知。唉，屌你問我歌手嚟咩？我攞嚟唱卡拉 OK。初めて日本の高級生卡拉 OK。因為佢哋嚟講，對佢哋嚟講，佢哋都係第一次嚟留學，而我都係第一次嚟留學。雖然我哋已經上咗一陣堂，咁但係當大家見到面嘅時候呢，就係好啱 key 啊！雖然我哋有啲係男，有啲係女，有啲係大叔，有啲係可能係好後生嘅女仔，但係唔知點解，可能係大家擁有同一個夢想啊！明唔明啊？都係想學識日文，想嚟到日本度生活，所以嗰種力量聚埋大家一齊，就唔會令到大家有咩好大嘅隔膜咯。咁
我都知道嘅。我攞部機出嚟影，咁可能有啲人係有啲同學佢係唔係太舒服嘅。咁但係我都唔知點解當下就驅使我覺得呢一刻係好珍貴咯，所以我都係攞咗落嚟，仲兜口兜面影晒大家。咁我都覺得係好唔好意思嘅。咁希望我睇到嘅同學佢哋可以原諒我，因為我唔係話想影到大家咩，而係我覺得嗰一幕真係太珍貴，亦都唔係話想影啲咩影靚女啊，我冇呢啲咁嘅心態嘅。即係就算佢哋係一班男人，我都會好開心一齊影，因為呢啲係人生中好難得嘅事，就係一個好似係你一個發緊夢嘅嘢，就好似同你講緊，好似你喺夢入邊見到你突然間去咗日本留學，仲有一班好後生嘅人同你一齊唱 K。我從嗰一刻開始，我人生就決定重新出發啦，就已經係拋低咗30幾歲嘅自己，變翻20幾歲嘅自己。咁呢一個就係我第一日，即係嚟到日本第一同第二日留學嘅一啲回憶。咁希望我呢度剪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好多嘢唔係你可能睇到咁，但係真實嘅體驗就係另一個體驗嚟嘅。所以旅遊還旅遊，但係真係有啲體驗係好難得嘅，所以我將佢剪成一個影片鋪出嚟，亦都係我自己翻工休息嘅時間去剪啲嘢，我都覺得好值得嘅。咁今日就鋪到呢度先，下次我會剪更加多嘅片嘅。再見各位，拜拜。